開始第三樣，第三樣咧，我最中意講、最中意 check 嘅係咩咧？關於咩啊？問健康。好咯，睇下咯，佢啲代表嘅符號咯。問健康，問事人始終都係呢隻身嘅日干申。西醫天參，中醫乙同埋醫藥。個病啊係天蠍。個病喺邊度嚟嘅咧？就係呢啲天干度嚟嘅，啲天干同埋呢個宮度嚟嘅。OK， 咁咩叫絕症啦？絕症啊，唔好真係亂講喎，大佬。就算見到，真係要睇下點講喎。通常如果呢幾隻字加埋咧，就冇走雞噶啦。係咩啊？庚加死加戌。如果再加隻白虎咧，就動大劑。如果淨係庚加死咧，我哋舊底個師傅話咧，就必定係癌症。唔係喎，應該我睇唔係。如果庚加死咧，呢單嘢好棘手咁解啫。好啦，代表受咗傷咧，就係傷門啊！揾下先喺度。如果開刀咧，就開門。咁當然仲有其他嘅代表啦。呢幾個主要。好啦，有嚟評下咯。呢個男人sorry啊，呢個問事人啊，男嘅得嘅，女得。呢個身，佢好似唔知冇病啊，個心囉囉攣，硬係唔係幾舒服。我想問下我有冇病嘅啫。咁啊嚟咯噃，日主隻身始終都係坐翻喺近啊嘛，近身咁五人都係屬土。第一比較一定要同個天蠍比較嘅，天蠍比較，就天蠍生喺邊度啊？七宮，土生金，咁佢有冇病咧？佢覺得自己有病，有冇病咧？就要睇落去啦。咁如果佢真係有病咧？或者咩醫生幫到佢啦？喂，西醫天參喺呢度，中醫乙喺咪度一宮，金生水，即係話咧呢個病咧，揾呢個兩個醫生咧，中西醫都可以搞掂嘅。咁佢有冇開刀啊？開門喺邊度？呢度火克金。講嘛，火開門，火克金，開刀就免啦。咁佢冇受傷啊？傷門6、7同都係一樣金，五行金，傷門有受傷喎。傷喺邊啊？下回分解，大致上咁評，就仲有好多細節嘅，就唔好咁妄斷先。不過呢個係個初步嘅認識。講完。